大家好，又係我大師啊！上個禮拜就教咗你包鹹肉粽啦，咁今次呢就會教埋你包鹼水粽。同樣呢都係包五角粽，但有幾個地方呢同鹹肉粽係唔同嘅喎。咁等我陣間一邊做一邊話你知，有邊啲位要留意啦。睇片之前記得要訂閱，仲要撳埋旁邊個鐘仔，咁樣你先唔會錯過我最新嘅資訊㗎。首先呢，我會做定個餡先，因為呢都要啲時間㗎。呢度呢有半斤豆沙，大概呢係300克，同埋一啲熟糯米粉，即係糕粉，係用白鑊炒熱啲糯米粉，炒到微微變黃呢就可以啦。將豆沙分成25粒，每一粒呢重12克，好似我咁幫啲餡造型。上一層糕粉，用風扇或者冷氣咧吹硬個面，等啲米喺包嗰陣咧入唔到去，咁就唔驚會食到生米啦。我今次準備咗2斤半嘅糯米，唔使預先浸定，洗乾淨，擎乾水。而調味呢，有11克嘅梳打粉，2湯匙半嘅鹼水。賣粽葉嘅地方呢，通常都會有。每一斤糯米呢，要用1湯匙嘅鹼水，所以呢，我就要用2湯匙半。96克嘅生油同38克嘅絲麥吉士粉，可以遮咁啲鹼水味，同埋令隻粽色水靚啲。呢一隻呢，係香港嘅吉士粉，聞落呢係奶黃味。唔同整蛋糕嗰啲，海外嘅朋友就可能要網購一下啦，或者唔落呢都冇問題。擎乾晒啲糯米呢先至好撈粉，咁就唔會黐到一嚿嚿啦。順次再加入吉士粉、梳打粉、鹼水同埋生油。呢度呢有粽葉同埋好幼身嘅鹹水草，我今次呢都係用中 size 嘅葉，每隻粽4塊。建議你買上海油葉，陣味呢會香啲。唔需要預先浸定，因為呢會走味。用之前呢浸半個鐘頭凍水，等佢變返軟身。之後開火，水滾呢開始計時，烚20分鐘。滾等嗰陣呢，啲葉會浮起，你可以攞隻重身啲嘅碟擲喺面。烚完之後，用百潔布擦乾淨，收齊兩邊。用毛巾係咁以抹乾，而鹹水草用凍水浸軟呢就可以㗎喇。所有材料都準備好。而家可以開始包粽啦。喺包粽之前呢，要講下啲粽葉呢係點樣分底面嘅。條框凸起嗰一面呢係底，摸落去呢係鞋嘅；而葉面呢就係光滑嘅。用呢一邊嚟包粽呢就唔會黐住。攞起2塊葉，個面呢向住自己，頭對頭，尾對尾。要留意，我今次咧係擺個 X 字，同用打10字咧唔同。隻粽包出嚟咧會扁身啲，同埋細隻啲。喺中間嘅地方咧打個折，整個兜出嚟。
撳實，放1、2羹糯米落去，攤開，放粒餡喺中間，再冚糯米，啱啱好遮住咧就夠啦。將下邊垂直咁接上嚟，上面咧就唔使理住。攞起另一塊葉，用滑嗰面咧冚喺側邊。今次咧唔使逼實啲米，留返啲空間俾佢膨脹，咁食起嚟咧先至會鬆軟。將下邊接上嚟成直角。將上邊接返落嚟都係成直角，跟住睇下個三角形對唔對稱。而另一邊咧都係咁做，不過咧今次唔使填滿，直接封口。攞2條鹹水草擺喺中間，喺側邊咧翹2個圈，唔好綁咁實。去返中間咧打個交叉，再喺另一邊翹多2個圈，喺邊位嗰度咧打個死結。包完之後咧，用力搖下4隻角，等啲米分佈得平均啲，聽到沙沙聲咧先至合格㗎。同鹹肉粽唔同，今次咧要滾水落粽。如果你係用高速煲，101個鐘咧就得啦。如果用普通煲嘅話咧，就要13個鐘。要留意，烚完咧要即刻拎出嚟，唔好浸住。攤凍就可以放雪櫃保存。鹼水粽咧凍食熱食都一樣咁好味。如果要翻熱嘅話，就滾水落粽。烚15分鐘咧就可以㗎啦。如果中意我嘅影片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你亦都可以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就會收到我嘅最新影片通知。如果有問題想問嘅話，歡迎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我會盡快覆你哋㗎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